肪。我哋要食多啲五穀類嘅嘢，食多啲水果，唔好食咁多零食，食少啲糖，飲多啲水，食多啲菜。我哋要飲多啲水，飲水好有益。健康生活要瞓多啲覺，做運動會令到我快高長大。做運動令我好開心。書可以消除壓力，睇住啲植物長大好開心。健康生活可以種下植物，因為種植物好開心。音樂可以令我舒展心情，又可以消除壓力，畫下畫都好開心。同朋友一齊玩真係開心。要玩乜嘢？我同朋友一齊玩好開心。唔開心揾朋友傾訴就會消除壓力。